咁就要睇返我哋雅基樂二龍山天區啦。哇！呢個紫陽台景觀，成個小區現臨景，遠處仲可以睇到高爾夫球景啦。189方南北對流嘅大平層，重新精裝修好嘅，拎包就可以過嚟住啦。睇下呢個裝修嘅風格啱唔啱你心水啦？佢係4.2米一個大開間，呢個廳咧比較大嘅，接近50個平方嘅。咁我哋用嘅地磚咧，全部都係用大磚嚟嘅。入門位置咧好貼心，咁我哋呢啲鞋櫃咧全部都係整好啦。入門位置係一個客房套間嚟嘅，洗手間整咗乾濕分區啦。哇！呢個大嘅落地窗真係好舒服啊！睇翻呢個景靚唔靚啊？而且咧側邊咧幫我哋安排咗到頂一個大衣櫃啦，空調都裝埋啦，只需要買翻張床，買個床墊就可以啦。睇翻我哋飯廳位。哇！你睇下呢度可以擺好多靚酒啊！呢個餐邊櫃都安排上啦。呢度咧就擺咗一個大嘅長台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廚房咧係一個7字形嘅櫥櫃嘅，咁後期都可以擺翻個大冰箱。呢邊咧就係側面嘅生活陽台啦。哇！呢個空間咧就打造咗一個洗手盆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側邊裏邊咧仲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如果你想請工人嘅話咧，咁後期咧呢度就可以整翻個保姆房。如果唔請工人嘅話咧，呢度可以整翻個運動室咧，都係可以嘅。咁呢邊景咧就睇翻金色果嶺呢邊景觀嘅，呢邊都夠開闊嘅。咁雅基樂二龍山天禧呢個小區咧，只打一個大平層小區嚟嘅。我哋呢啲裝修好嘅樓底咧，仲有3米幾一個層高嘅，而且中間咧係整咗我哋一個風管機喺呢個位置噶啦。睇下呢個大廳係咪好舒服啊？我哋再睇翻我哋右手邊呢邊嘅房間先。咁中間呢間房嘅話咧就非常之大啦，即係擺2米大床都 OK 嘅。你睇下呢啲飄窗位贈送嘅，睇住呢個大嘅窗嘛，你真係好多房咧都係冇有呢個咁大嘅窗戶嘅，所以我哋呢啲光線咧係特別靚噶。裏邊咧就有獨立嘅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間房咧一樣咧都係整有衣櫃嘅。嗱，呢度已經係整到頂嘅衣櫃啦。咁後期咧就只需要買翻張床，一張床墊就可以啦。睇翻主人房套間，兩邊嘅衣櫃位，嗱呢兩邊嘅，咁就可以擺好多靚衫靚包啦。入裏邊咧，右手邊呢邊咧係擺埋一個浴缸嘅，再入少少咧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區嘅。咁洗手台咧就喺我哋一個中間位置嘅，咁馬桶咧就喺呢邊位啦。呢個洗手間都有人哋一間細房咁大嘅，所以擺嘅空間咧係特別舒服嘅。哇！呢度擺個3米嘅大床都 OK 啊！睇下呢啲空間，嗱，再睇翻呢邊嘅景都係靚景啊！其實我哋3間房嘅景觀咧都係夠靚嘅。咁目前呢套房真係精裝修嘅，因為空調啊、沙發、餐台呢啲全部都配好啦，包括衣櫃啊呢啲全部都係有賣噶啦。目前咧，你僅需要執自己嘅衫，買翻床同床墊就可以啦，真正嘅精裝修嚟嘅。咁目前呢套房嘅話咧，189方嘅，目前總價係195萬嘅，業主話睇得上，價錢好傾。咁啊，睇下鋪頭咧，都喺二龍山呢邊係有鋪頭嘅，叫做德賢優選房。咁目前呢套房係有鎖匙睇房嘅。如果你中意呢套單位，就嗱一聲揾阿睇過嚟睇樓啦。